好啦，嚟到2025年今年最後一團咧，會選擇咧成都峨眉山又玩8日啊！點解又揀呢度咧？因為我好似記得咧九寨溝幾受歡迎啦，同埋咧我未喺冬天拍過九寨溝，咁啊試一試拍一拍個冬溝係咩彎勁啊 ！OK， 咁啊今集嚟講就會有高鐵啦，有坐飛機啦，就不甩咁樣一集啊！咁啊，又翻嚟呢個冬天嘅九寨溝啊！九寨溝其實我拍得好多套片嘅啦，已經係呢套應該係最後一次出九寨溝嘅片啦。咁啊，冬天九寨溝，咁啊睇下啲局部結咗冰嘅樣啊，係咩彎景啊，同埋用個360拍一拍咁樣啦。冬天九寨溝。同埋嚟埋咧，冬天先會有嘅呢個茂尼溝啊，夏天咧通常都去黃龍嘅。咁啊，茂尼溝睇呢個叫扎卡局部啊，咁都係曾經拍過嘅，都係短影啊。冬天嘅茂尼溝扎卡局部。好啦，嚟到今次呢段片咧比較少有嘅酒店片啦，喺樂山咧住一間叫漢文嘅酒店啊。咁啊，房間都 OK 嘅，但係附近咧就真係冇乜嘢行啦，早餐都叫做可以接受啦。咁啊，一間樂山嘅酒店啊，住2個晚上嘅嚇，少有嘅酒店片啊。咁本來今次咧去到峨眉山咧，唔好諗住再影嘅，因為天氣都唔係太好，但係見到嘢好靚個冬季喎，所以又係開機嘢影啊。咁啊，峨眉山分咗2集嘅，咁啊首先就睇一睇嘅峨眉山到達嗰陣時咧嗰個天氣啦，嗰個冬天景緻啦。咁當然會有呢個金頂同埋呢個4面佛啦。咁啊，最主力都係影一影峨眉山山頂個樹掛。哇，今年真係好靚啊！成個山頂咧充滿住好似啲白色嘅聖誕節啊、聖誕樹一樣啊，非常之靚嘅樹掛喺峨眉山山頂啊！好啦，就係呢條咧就係最後一段片啦。咁啊喺住到成都嘅機場酒店啊，叫悅享啊 ，OK 嘅，因為早機咧我住喺機場隔離，咁啊行過去就可以做 check in 嘅啦。咁啊第一次介紹呢啲機場酒店啊，OK， 2025年咧就圓滿結束啦2團。